近幾日，內地公港活豬少咗幾百隻，追價急升，業界爭取放寬日日清措施。 食環署數據顯示，過去3日公港活豬由之前大約1,700隻減少至大約1,300隻，豬隻拍賣價由每擔3,400蚊急升至4,200蚊，比月初貴近1,000蚊。由先用買手同商會組成嘅鮮肉大聯盟認為，同內地近日收緊跨境司機防疫要求無關。佢哋歸咎舊年年中爆發非洲豬瘟以嚟，內地豬隻來港之前都要先經內地海關。 到豬場檢疫，之後要即日付運，減低咗內地豬場供港嘅意欲。來港之後喺屠房亦都要實施日日清，不利市場運作。佢哋希望兩地政府協調放寬措施。日清嚟講就係喺非洲豬瘟疫情高峰嘅時候所定落嚟嘅。因為我業界嗰時就話實在係個題無可奈何接受嘅啫。咁而家國內嘅非洲豬瘟啦，已經開始逐漸平息，甚至 冇發生嘅個案，咁我哋係咪需要將我哋以前不利市場嘅因素，我哋係咪需要優化佢咧？咁所以我哋都係包括阿張議員啊，聯絡去局方同埋國內嘅海關嘅檢疫，希望達成一個雙方可接受嘅檢疫嚴謹，我哋係需要嘅，但係以嚴苛嚟講咧，對我哋整個市場嘅運作咧係有影響。